表現嘅。咁我哋一齊嚟睇睇啊！好啦，咁我哋睇下工作風格方面啦。Phoebe 佢都係好清楚自己係一個創意無限嘅人嚟嘅，所以佢一諗到，佢就會好快脆咁樣話俾大家聽，佢諗到嘅一個 idea，佢好想去做，佢想係呢個世界上第一個人做嘅，佢中意挑戰，佢唔可以停落嚟嘅。總言之 ，Phoebe 就係一個永不言敗、永遠向前嘅寶寶嚟嘅喎。係啦，咁個情緒咧，當然啦，佢有咁樣嘅創意，佢都需要咧有一啲比較波幅嘅情緒咧，去刺激到佢嘅一啲創意。佢興奮嘅時候好興奮，但係咧佢當佢遇到挫折嘅時候咧，佢又好快脆咧，又恢復翻上嚟，又再次咧接受挑戰。呢個咧就係佢嘅工作風格嚟嘅。你身邊有冇啲朋友係 Phoebe 噶？或者喺屏幕上有冇 Phoebe 嘅朋友啊？你係唔係咁嘅咧？好啦，咁我哋睇下咧，同阿 Phoebe 一齊共事嘅時候又會點咧？咁咧，我哋記住 Phoebe 咧係需要俾一個空間佢去做創意嘅。同樣咧，我哋要互相咧去肯定 Phoebe 嘅一啲諗法。我哋唔需要咧去約束住佢，或者咧去俾一啲條框框 Phoebe， 明白嗎？咁如果我哋作為一個上司，或者你有一個下屬係 Phoebe 嘅，咁你即管俾佢去發揮啦，因為佢嘅創意、佢嘅執行力係排第一嘅 number one 嘅。咁咧佢亦都有好強嘅一啲活力咧，去同埋佢嘅魄力咧，去令到身邊嘅人咧，同佢一齊去投入呢個工作嘅，係一個帶領者嚟嘅。好啦，咁喺講說話方面咧，我哋點樣同阿 Phoebe 去溝通咧？我哋要不斷咁樣多一啲去話俾 Phoebe 聽，你係冇錯㗎，你做得好好啊！你一定要激勵佢，你盡快啦，可以成功嘅。你呢個諗法真係好啦，因為 Phoebe 係需要俾好多人嘅認同，佢就會更加之發揮到佢自己嘅一啲能力嘅。咁我哋多啲去話俾 Phoebe 聽，你係得嘅 ，Phoebe 我真係睇好你噶。好啦，咁遇到壓力嘅時候 ，Phoebe 咧佢好得意嘅，佢會有陣時會變得咧有啲急躁，或者咧佢會覺得唔開心，但係好快脆，你記住係好快脆。Phoebe 佢就會突然之間好似覺得唔得啦，我唔可以再嘥時間去抱怨啦。咁咧佢就會好快脆咁樣咧，再重新振作起上嚟。咁所以咧，佢需要嘅咧係鼓勵同埋關注，俾人哋知道佢喺度做緊一樣，佢嘅創意係啱嘅，係正確嘅，佢好想去盡快證明俾其他人睇。好啦，當我哋身邊有一啲領導者係 Phoebe， 或者喺屏幕上嘅咁多位朋友，你係 Phoebe， 係一個你嘅代表嘅能量寶寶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知道Phoebe 嘅特性就係佢好識得透過佢自己嘅一啲感染力咧，去刺激到團隊，跟住咧佢好懂得好精確咁樣去表達到佢每一件事嘅目標性，佢好有一啲感性嘅一面，去令到俾大家知道，佢亦都會學習點樣去聆聽，同埋點樣去穩定自己嘅情緒。所以啦，咁我哋如果係 Phoebe 嘅領導者，記住雖然我哋需要咧用一啲高低起伏嘅情緒去刺激我哋嘅創意之餘咧，咁我哋亦都要記得，當好多要帶領住好多嘅朋友，或者帶領住好多嘅下屬嘅時候咧，你嘅情緒穩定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啦，咁當遇到一啲感情嘅時候，譬如嗌交時候啦，我哋點去解決啦？或者長期關係，或者當佢係Phoebe 係不安嘅時候，或者係墮入愛情嘅時候咧，佢又會有啲乜嘢嘅情況咧？我哋一齊睇睇。係啦，咁嘈交嘅時候咧，個情緒最快表現出嚟咧，
同埋好直白咁話俾你聽咧，就一定係 Phoebe 啦。佢快嚟快去，係啦，你會覺得咧佢會用一啲好誇張嘅一啲情緒表達，係啦，你會發覺佢好似一點就着咁樣樣，哇！開心佢就會話俾你聽開心，佢唔開心佢就會話俾你聽好唔開心。所以咧，佢係唔會收藏起上嚟嘅。所以 Phoebe 咧都可算得話咧係一個明白人啊。佢亦都咧係唔會咧有任何嘅掩飾嘅。喺嗌交嘅時候啊，咁我哋一定要明白，有陣時同 Phoebe 咧係一啲衝突嗌交或者有啲爭吵嘅時候咧，我哋俾啲空間啊 Phoebe 等佢表達咗出嚟，咁就 OK 嘅咯。好啦，咁我哋解決嘅方法當然啦，好簡單。相嗌就唔好口啦，咁我哋唔需要同 Phoebe 去爭拗嗰件事，因為 Phoebe 佢嘅目的就係要表達俾佢聽，表達俾佢身邊嘅人聽佢自己嘅感受嘅啫。所以咧，你應該讚美Phoebe 同埋聆聽佢嘅坦白。你話真係好啦，你能夠咁即係清清楚楚咁將你自己心底裏面嘅諗法同我哋分享，你應該覺得非常之欣慰同埋好開心。Phoebe 對你嘅真誠，因為Phoebe 咧，佢有陣時咧可能一句好幽默或者一個擁抱咧，就完全喺下一秒鐘咧，佢就整個人冇晒問題噶啦，好嘛？咁所以下次咧遇到 Phoebe 咧有啲激動嘅時候咧，我哋就識得點樣咧去同佢做一個愛的抱抱咯。好，長期同Phoebe 要建立一個關係嘅時候咧，咁記住經常性俾一啲surprise 佢，即係驚喜啊，係嘛？咁我哋喺愛女方面都係啦，或者係我哋嘅小朋友啦，或者係我哋嘅上司下屬啦，都係佢好需要新鮮感嘅，係啦，佢唔中意咧係一個好悶嘅環境裏面，佢希望咧不斷喺佢嘅人生或者喺佢嘅感情關係或者事業方面咧不斷進步嘅。所以咧Phoebe 咧，你只要喺生活上面咧俾佢一啲驚喜嘅話咧，佢就會非常之滿足同埋快樂。咁當佢遇到一啲不安嘅時候咧，咁我哋話 Phoebe 咧都好得意嘅，佢就會情緒起伏得好緊要，但係冇問題嘅，一句說話，一個重視嘅眼神，係啦，咁你話俾佢聽一句說話就可以喎。Phoebe 冇人可以取代到你嘅，你係呢個世界最識得去為他人着想嘅一個 creator。OK， 你嘅諗法咧，我哋完全咧係覺得非常之有用嘅。OK， 好重視你嘅想法嘅，咁Phoebe 咧就會好將個情緒咧就 calm down 咯。墮入愛情嘅 Phoebe 咧，佢係一個敢愛敢恨嘅寶寶嚟嘅，非常之浪漫。我哋話好有激情嘅，佢愛佢就話俾你聽，係嘛？直接咁樣去喺時時刻刻每一分鐘，佢都會需要好明確嘅表達呢一份嘅愛嘅。咁所以咧，我哋同Phoebe 溝通嘅時候，如果你話你係好想同佢嚟一個擁抱，或者你話想話俾佢聽 Phoebe 我愛你，你就大膽咁同佢講啦。Phoebe 佢就係中意對方嘅坦率同埋直白嘅，明白嗎？好啦，嚟咯，咁我哋又睇下 Mumu 同 Phoebe 佢嘅性格真係好唔一樣啊！頭先講 Phoebe 佢係一個行動派，Mumu 唔係，佢係一個思想型，係嘛？咁頭先咧，我哋講嘅就係好似一個好要畫面感嘅一個寶寶，咁但係咧Mumu 唔係，Mumu 咧係一個好需要邏輯推理嘅寶寶喎。咁佢心思好細嘅，佢觀察入微嘅，而且咧佢係細心到好一絲絲咁細嘅。佢永遠咧都喺後面係一個好忠實嘅支持者嚟嘅。咁佢亦都係喺團隊啦、家庭裏面咧，都係一個非常之穩定嘅一個守護者嚟嘅。係啦，每一件事咧，佢都會做到井井有條嘅。咁我哋俾 Mumu 嘅能量顏色咧，係一個
青綠色嚟嘅喎，係啦，咁咧就Momo 咧亦都係啦，佢好中意學習嘅喎，佢嘅思慮、佢嘅思考都係喺不斷學習裏面咧，從中吸收嘅喎。好，咁我哋睇下咯，佢喺工作風格方面咧，又係點樣嘅？係啦，佢做事好注重細緻。你記住喎，有冇 Momo 嘅朋友啊？而家我哋喺線上邊咁多位朋友，如果有嘅話，你打 Momo 啊，等我知道你喺度啊。係啦，Momo 咧，佢表達所有嘅事情，同埋咧，佢接收所有嘅事情嘅時候，佢都需要非常之細緻嘅確定性。冇錯啦，當你如果要俾一份報價單Momo 嘅時候咧，唔該你寫得清楚啲，係啦，好清楚每一 part 係咩嘢事，咁佢會更加容易接受喎。每一件事都係喺行動之前，包括我哋去旅行啦，係嘛？咁Momo 咧，佢就會安排得非常之細緻嘅。每一 part 去點樣去安排，每一 part 嘅價錢，每一 part 嘅喺邊一度住宿，或者係去邊一個景點，Momo 咧佢都係好細心咁安排嘅喎。好冇啊？幾好喎！咁我下次去旅行咧，一定嗌埋Momo去先得啦，係嘛？咁咧我哋咧就好輕鬆咁樣 enjoy 個旅程就可以啦。好啦，咁我哋咧喺同佢共事嘅時候咧，俾多啲時間Momo。俾佢去將件事情咧好細心咁分析，佢需要嘅係時間，你要俾佢諗清楚，係嘛？仲有我哋作為 Momo 嘅帶領者，譬如你係佢嘅上司嘅話，你更加要好清晰、絕不含糊咁俾一個指示Momo。因為咧，Momo 咧佢係非常之有邏輯性，同埋咧佢好尊重對方嘅每一點嘅安排。佢甚至乎咧會喺你原有安排裏面咧，佢仲會話俾你聽啲細節會唔會出現任何嘅一啲差錯或者問題嘅。咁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下屬，亦都係一個我哋話全局分析嘅一個好重要嘅領導人嚟嘅。好啦，咁咧我哋要說服或者係同佢溝通嘅時候點樣同Momo溝通我哋要講